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翠媽。咁頭先錄咗條片咧，係成個過程嘅。我話唔記得錄咧，直頭係喺 FTMO 嗰個平台嗰個標版俾你哋睇。咁而家可以睇翻啦。咁頭先嗰個過程咧，嗰條片就已經賺咗515嘅 profit。咁唔好講個賺字，有啲人捉字蝨咧，又會話係你邊度係賺啊？你只不過係試啫嘛。咁我費事講啦。咁都係記錄啦，記錄形式啦。咁可以睇翻1萬蚊倉。咁點解有啲人會問點解你唔試下用10萬蚊或者20萬嘅倉位去試做啊？因為其實會好長時間，因為長時間嘅你到時你10萬蚊嘅倉位，你到時係要賺1萬啊嘛，好似係咯。咁我當初我都未熟嗰個叫咩呢？嗰個我應該要用嘅慣性，即係對於我系統，我應該要用大概呢一個波段，我要用幾多個倉位啊？即係幾多手啊？我都未知，咁我就同埋1萬蚊到1000蚊好快嘅啫嘛。咁我就試下用一個好快速少少嘅錄播片段，咁俾人哋睇大概係點。咁我而家望翻啦，睇下有冇啲乜嘢係唔 pass 嘅。咁呢度 max lose 1000，咁最多咧只係可以輸1000蚊嘅啫。咁我淨係曾經最高輸到去263。咁到現時為止係做到515，跟住最大嘅 daily lose 咧，即係當日最大嘅，你最多只可以一日淨係可以輸到500蚊，咁我就係輸到265啦，3啦嚇。我啲手數都幾進取啊！跟住可以睇下大概呢度幾多張單咧？呢度係17張單，呢度數咗俾你睇啊。Number of trades 17，咁就 total 係252落，勝率就94.12。平均一單係賺32蚊，係啦。咁可以睇埋。跟住呢度係後面啦，係啦，明嘅咧就可以睇埋後面我條片嗰個，係啦，簡簡單單就是美好。